Hello，各位觀眾，大家好。我哋今日咧點解 restart 啊？喂，restart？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嚟玩呢個 Sky Wars 嗱。咁我哋今條片咧係會有音樂嘅，我會配翻個音樂上去噶啦。各位觀眾，好咯。如果大家都有興趣拍片咧，可以試用呢個 Mobison 嘅。好啦，等我開咗水先再講一下。好啦，我哋今日咧係 lucky 到爆嘅，啱啱 restart 完即刻有免費 VIP，我唔要阿茶，弓箭手 ，yes， 弓箭手 VIP， 哈哈，喂，冇人嘅，係啦，有陣時就係，哇，免費 VIP 好開心啊，唉，我都嚟啊，喂。That's quick， 點解要係隻雞？4分，吃分吧。喂，得2條友咋乜料？點搞咧？好啦，我哋陣間有人再返嚟啦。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我哋返嚟。我哋開翻個 camera， 哈哈哈。咁呢個咧就係頭先一齊贏咗個免費 VIP 同佢玩啦。咁而家 server 咧就真係得2個人咁大把，好想喊。2個人咁咪 1v1 咯，係咪先？係咪先？Your KIT. What is your kit? DAXE 唉，不過同大家一齊玩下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可以同我一齊玩嘅。不過就要自己申請個 rank 啦，或者我會遲啲我會出。
come。IMREC。好，我哋一齊玩。好，跟住我哋有第二條友喺度玩啦。咁嗰個人咧就唔係拍片嘅，咁我哋就拍片啦。IMP。嗱，搭高係一個好好嘅戰術啦。咁如果大家見到哇好勁裝喎，好屈機喎，點算啊？咁有計嘅，有對策嘅。咁咧我哋就可以重搣嘅。咁咧我哋咧啲裝咧好似廢得滯嘅，好似好廢咁樣嘅啲裝，點解啲裝咁廢？點解啲裝咁廢？係冇衝落街。哇！金庫啊，金庫着起佢先。金庫 ，yes。好，我哋有鐵褲，咁我哋着翻件皮衫啦。衫都唔着噶嘛，出街要着衫噶，如果唔係會凍親噶，知唔知道噶？知唔知道啊，各位同學？拜拜。Hello，唉，咁我哋一齊玩啊！冇計啊，咁一定玩啊，係咪先？得3條友冇嘢玩啊，講真。係咯，其實講真係冇嘢玩。Team VIP 屈機佬啊，屈機，太屈機啦！PAM VIPALL Team VIP all。OK， 我哋即刻開波啦！事不宜遲啦，着翻條褲先，出街要着褲。VIP 走佬咩
唉，咁我哋玩埋呢鋪，我哋今集嘅時間都睇你差唔多啦。真係冇嘢講。咁我哋有個免費 VIP，咁我梗係收個機之後，我梗係自己玩啦，係咪先？唔係 off camera，我梗係咁狂儲 coin 啦。coin 就係一樣好重要嘅嘢，其實係廢 coin 仔。我哋去射箭先，我哋收起啲箭佢。好，我哋收起啲嘢先。雞肉係啦，啱啦，好啱啦，我哋去射箭，去射箭，射死他吧！擊毀佢啦！我哋咧高空咧，我就建議咧高空作戰啊！我就建議大家玩高空作戰。點解咧？因為咧敵人咧就玩得 survival games 啫，啲敵人就多數唔會太留意上空嘅，係咪先？咁除非你好警戒啦，周圍望嗰種啦，好似我咁樣啊，我都係好警戒嘅，就靜靜地啦。咁我哋射佢。食箭啊你！食箭啊傻仔，食箭喺度。唉，走！黐線嘅，what？火到嚟，入鏡。ERE，where is you？我哋今次玩埋呢鋪就真係唔再玩啦，唔係喎，我哋算啦，得閒玩啦。好啦，咁我哋拜拜。